哇！你話呢個就係房間啦，但係呢個就出邊個景，你睇成個長江高爾夫球場嗰個景，你全部都攬晒啦，而且係好安靜嘅，唔靠路嘅，跟住又有湖景、有山景、有高爾夫景、有別墅景、有城市景。嗱，我哋今日咧就啱啱收到中山我哋本地一個大品牌嘅發展商降價嘅一個通知，咁我哋而家係嗱嗱聲咁啊，睇下而家呢個樓盤，咁佢降價嘅情況係點樣，同埋咧嗰個盤嘅情況係點樣嘅，我哋而家第一時間去出個片先，就響前面嗰度。呢個發展商啊，豪宅著稱嘅，主要都係開發啲豪宅樓盤嚟嘅，咁咧高峰期佢去賣到成25000到3萬之間㗎，但係咧啱啱收到通知話最低嘅價錢而家可以降到11000幾㗎啦。我哋第一時間嗱嗱聲過去睇睇。我哋而家嚟到售樓部嘅門口啦嚇，咁咧我哋而家先睇下呢個地理位置啊。呢個出邊嗰個咧就係博愛路啦。我哋而家睇到嗰咧就係博愛路、博愛7路，跟住咧呢度去往東去15分鐘到深中通道。30分鐘就去到前海噶啦，咁去到深圳灣大概45分鐘左右，所以呢條嘅地理位置係唔錯嘅。咁啊呢度往西方向去咧就去到市中心噶啦，就去利和啦，去金鷹廣場啦，咁去 Coco City 大概都係3分鐘左右啦，3-4分鐘，咁啊去富日城咯6-7分鐘到啦。咁啊就係呢個位置。嗱，呢個位置係中山嘅一個主要嘅地段嚟噶啦，真係話兵家必爭之地咁啊！你睇下呢啲發展商嘅樓盤林立噶啦嚇，呢度咧就係永怡最後園，對面咧金色年華、澳豐天譽，跟住就去到我哋嘅博愛里，博愛里都係個大嘅發展商大盤嚟噶啦嚇。咁嗰邊咧就去到我哋嘅上東新天地啊，即係遠洋新天地啦。咁呢幾個盤而家都係有賣緊嘅，同埋咧都賣得唔錯，就係因為佢嘅地理位置比較好啦，因為去喺博愛7路，咁博愛7路咧喺香港相當於喺彌敦道咁嘅地理位置咁樣啦。咁啊呢度咧由西到東咧就喺沙溪西區、石岐東區一直落嚟到火炬開發區，去到貫穿成個中山嘅主城區咁樣噶啦。咁就係位置嚟講係非常之唔錯噶。跟住咧，我哋先入去售樓部嗰度去了解下我哋而家賣緊嘅啲樓嘅情況，好嗎 ？Let's go！ 嗱，我哋簡單介紹下華鴻地產係咩料嚟㗎嚇。咁啊，華鴻地產係中山本地嘅一個發展商嚟㗎，喺中山有20年多㗎啦。咁開發嘅呢個樓盤，嗱可以睇到呢個華鴻水雲圈喺中山嚟講係非常震撼同埋非常出名嘅一個豪宅後盤啊。跟住咧就去到我哋而家仲有個華鴻水雲圈啦，華鴻水雲四季啦，跟住就小欖個華鴻攬月圈啦，同埋咧我哋而家仲有賣緊嘅華鴻龍月圈，呢個係中山最好嘅學校旁邊嘅一個豪宅樓盤。目前嚟講，亦都係中山嚟講單價係賣得最貴嘅住宅樓盤，咁啊去到成3萬蚊左右㗎。呢個就係華鴻嘅一個簡單嘅介紹，所以咧華鴻喺中山嚟講係做品質出名、著稱嘅啊！佢嘅盤、佢哋嘅質量同埋咧佢裝修嘅標準係非常之高嘅，係比其他發展商係高好多嘅。其他發展商最多可以講精裝，精裝其實就係好簡單嘅裝修，但係華鴻咧可以做到豪裝嘅。嗰啲軟裝啊、硬裝啊，就用料材料啊，同埋啲質素啊，各方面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去睇下樓盤，而家我哋嗰個樓盤嘅情況啦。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樓盤㗎啦嚇。咁而家咧主力戶型咧喺呢個2棟、4棟同埋6棟嗰度嘅。咁喺呢度咧就係2梯4戶，呢度係2梯3伙嘅，呢度2梯4戶。咁呢邊咧向南呢邊咧就係高爾夫嚟㗎，長江高爾夫球場。咁呢度別墅咧基本都大部分都出晒㗎啦，剩低一啲珍藏單位咁樣啊。Later 咧就嚟到呢個小區嘅園林位置㗎啦嚇。咁呢度咧係正門啦嚇，呢個係車庫嘅入口位置嚟㗎。一入嚟咧做咗呢個景觀啦嚇，噴水池啦。咁即係老細都會講翻啲風風水水嗰啲嘢咁樣嘅，咁啊都佈置咗呢個
噴水池。咁咧，因為嗰個盤咧，佢唔係好大啦，但係咧佢會做得好精緻咁樣噶啦。咁你睇下我哋而家前面嗰度做咗2排嘅聯排別水啦。咁所以咧，成個盤其實呢個容積率係比較低嘅，即係追求咧就係一個舒適度咯。因為畢竟佢呢個盤都係以質量去著稱嘅，咁啊同埋咧地段位置又比較好啲咯。所以咧係好多嘅改善嘅戶型同埋改善嘅人群會居住啦。加上咧佢係一個奢侈少少嘅裝修，對比其他嚟講，所以呢個盤咧最主打嘅就係舒適度咁樣，食完飯喺呢度散散步，咁其實都幾舒服下咁樣啊！正所謂一步一景咁樣咯。入好大堂噶啦，全部都係石頭，即係大理石貼到頂咁樣啊！所以咧，即係會有一種豪華感咁樣啊。畢竟佢都係一個豪宅嘅，曾經都賣到2萬幾嘅，意味咗係乜嘢咧？喺中山嚟講係最頂端嘅幾個售價之一㗎啦，即係嗰個樓價喺中山嚟講係第一梯隊咁樣㗎啦，好少盤可以超過2萬嘅售價，咁其中呢個盤係其中之一㗎啦，所以咧佢會交俾我哋業主嘅一啲質素係即係都唔會好渣咁樣去搞㗎，都配得上佢呢個價錢。咁而家係1萬幾啊嘛，所以睇到頭先好多人，好多客過嚟睇㗎啦。哇！你話呢個就係房間啦，但係呢個就出邊個景，你睇成個長江高爾夫球場嗰個景，你全部都攬晒啦，而且係好安靜嘅，唔靠路嘅，跟住又有湖景、有山景、有高爾夫景、有別墅景、有城市景。你話呢個值幾錢到啦？呢個而家就係嗰個陽台嗰度，攤喺嗰個陽台度，你睇整杯威士忌啊，飲杯咖啡之類喺度嘆呢個景。你話舒唔舒服啊？喺中山嚟講，而家仲有幾多個可以有咁嘅景㗎啦？幾乎係絕版㗎啦，幾乎絕版㗎。嗱，呢度咪海欣新城啊？呢度傳統嘅富人區，呢個就萬科嘅8月番啦，亦都係睇呢個景嘅高峰期都去到2-3萬啊，所以呢個位置係難得嘅。呢度已經係交付咗啦，已經有人入住咗呢個。呢個2廳3房嘅，中間嗰房140人房，飛機會型，廳喺中間，房喺兩邊。咁咧，我哋嘅示範單位咧展示嘅度喺呢度噶啦。加入標準咧係冇軟裝啊，即係冇家私電器嗰啲嘅。咁啊，如果係有買過樓嘅朋友咧，應該大部分人都會理解呢個問題咁樣啊。咁同埋咧，佢呢度嘅係現樓啦，你睇下全部都起好晒噶啦。現樓啊，幾乎就係即買即可以入住，即係你辦好手續就可以啦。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嘅別墅區啦。咁嘅話咧，成個整體嚟講，呢個盤嘅質素係唔錯啊，同埋咧居住嘅層次啊，即係嗰啲業主嘅層次喺中山嚟講，或者佢唔單止中山嘅本地嘅人去買，好多都係我哋港歐嘅港歐嘅街坊啦。咁好多咧仲係我哋深圳咧、廣州嘅啲企業主啦，都係因為每一套嘅，好似呢啲別墅嘅，最少都千幾萬起嘅，貴嗰啲為到2000幾萬。咁2000幾萬喺中山意味咗咩咧？係意味咗最貴嘅樓啊，最貴嘅別墅㗎啦，嗰個級別㗎啦。所以呢個小區整體嘅質素，包括早期買落嚟啲都係2萬幾，2萬幾可以喺我哋呢個中山呢度買，咁即係意味咗佢嗰個小區嘅業主群嚇，佢啲嘅層次係圈層咧，我哋講嘅圈層嚟講係比較高啲嘅
所以而家呢個價錢放出嚟，發展商都其實好大誠意㗎啦，佢都想去出賣一啲貨咁樣㗎啦。同埋咧，再講一下咧，呢個小區嘅管理係聘用咗萬科物業管理。咁萬科喺大陸有買過樓嘅朋友都會了解到，萬科其實喺國內嚟講，做小區管理嚟講係國內嘅一級嘅物業管理資質，同埋咧係Top 5咁樣啊，嗰啲管理團隊嚟㗎。所以整體嚟講，佢哋管理都會係俾得我哋業主好好嘅一個體驗咁啦。當然啦，我哋買得嚟呢個同埋2萬幾買入嚟呢個盤，梗係都係想享受一個比較好少少嘅物業管理公司幫我哋去打理我哋嘅小區啦。呢個咧對於我哋以後嚟講，即係就算係保值啊或者係增值啊，以後嘅小區保養嚟講，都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選擇啦嚇。咁啦，講咗咁多啦，咁其實呢個總結下呢個小區咧。第一地段咧打到4個星㗎啦嚇，咁樓盤嘅品質咧絕對係4.5星㗎啦。喺中山嚟講係好少有盤嘅質素可以比呢度仲要更好㗎，好少㗎啦。咁生活配套咧，佢本身呢個小區本身目前嚟講係目前樓下未有商業㗎，所以咧呢個你就算去買嘢咧，可能少少唔方便，但係咧你行過去一路之隔嘅另一個小區嗰邊嘅底部嘅商業氛圍都已經好濃郁㗎啦。咁無論係買士多啊、生活超市啊，或者係買啲其他嗰啲都 OK 㗎。就呢個咧係呢個盤目前嚟講，商業配套係爭啲啲嘅，可以講係3星㗎啦嚇。當然嗱，呢個我覺得喺中山嚟講，生活嚟講，佢唔似香港話好大嘅國際城市，喺中山嚟講係個小城市，同埋呢個盤主打咧就係居住啦。咁如果係生活方面嘅，你只要喺大陸嗰度生活咧，你有外賣啦嚇，或者係就算去商場咧 call 個車5分鐘 ，Coco City 8分鐘去到富日城，咩都可以解決到啦嚇，食飯啦各方面嗰啲咁樣。你即係我哋如果喺香港買，假設喺香港買，咁我哋就算係常住喺呢度咁，配台車10零萬電車好靚㗎啦。就算你唔配車 call 個車10蚊雞，去到商場啊各方面，週末啊平時1個月翻嚟住嘅，就算住翻嚟住半個月都 OK 㗎啦嚇。咁呢個係當然都係嗰個盤嘅一個缺點啦，可以理解為配套，雖然配套上面係差啲嘅。咁交通配套咧，樓下有巴士站啊，跟住又有洋洋巴士啊。洋洋巴士咧，如果係有嚟過大陸嘅嚟過中山嘅人咧，可能會有聽講過洋洋巴士其實可以去到深圳嘅幾個站點，咁可以接駁到我哋返香港。好多香港嘅街坊都喺樓下，我哋小區嘅門口就喺我哋樓下就有洋洋巴士啦。跟住對面嗰個樓盤就上東新天地啦，咁嗰度咧有我哋返香港嘅直通巴士啦。如果唔係咧，就喺呢度咧就坐個車去到中山港碼頭，20分鐘左右。中山港碼頭，咁中山碼頭咧咁。可以坐船返到我哋中港城啦，咁一樣係方便㗎。所以交通嚟講，呢度咧其實都可以去到4個星㗎啦。咁整體嚟講，呢度咧係值得推薦嘅。喺中山返嚟住嘅居住品質嚟講係4.5星以上㗎啦。呢個樓盤可以值得推薦。發展商係中山嘅一個實力發展商啊。樓盤品質啦，咁地段啦、地理位置啦。交通啦，各方面即係我哋講喺中山生活嚟講，已經係可以攞到10分係滿分嚟講，呢度起碼可以攞到8分㗎啦。最主要你住得舒服，最緊要喺呢度。我翻嚟中山，你唔係中山呢度翻工，唔係喺中山，係翻嚟中山呢度係退休亦好，養老亦好，休閒度假亦好，或者係真係翻嚟定居都好，呢個樓盤都係值得去推薦嘅。因為之前咧點解我哋冇話推薦呢個樓盤？因為之前樓盤係貴㗎嘛，係好貴，所以咧喺性價比嚟講，喺國內喺中山嚟講，呢個樓盤之前嘅性價比唔係特別好㗎啦。但係而家要降價落嚟咯，11000幾喎。你成個主城區仲帶埋呢個好精緻嘅裝修，去邊度可以揾到咧？係好少㗎啦，所以好有競爭力㗎啦。咁如果係有街坊對呢個盤有興趣嘅話，
係聯絡我啦嚇，咁我哋到時可以安排車去實地過嚟去參觀下嘅。OK，多謝晒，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